今日帶大家嚟拱北呢度睇一個雙口岸物業。咁我哋前面咧就係青茂口岸啦。咁我哋依家發展商搞活動，100萬仲送一個粵澳兩地車牌。哇，真係好抵！直線距離離我哋青茂口岸都係800米嘅距離啫。咁我依家睇到咧粵海國際花園，再往前少少咧就係我哋嘅樓盤啦。咁如果有興趣嘅朋友，跟我上樓睇房。依家嚟到我哋2房嘅是但單位，精裝修交付標準嘅。咁啦，睇到我哋嘅 L 型廚房，配置好爐灶3件套，廚櫃一體化，全部都做好晒嘅。咁我哋洗手間咧都做好咗乾濕分離，所見即所得嚇。咁我哋個單位咧係向南向嘅，客廳出露台，標配嘅大兩房。而且咧，我哋主人房仲贈送一半面積嘅。依家發展商有合作嘅酒店，可以包租5800蚊1個月嘅。咁我哋如果係自住通勤咧，都係非常方便，出租咧就有穩定嘅收益。有興趣嘅朋友，評論區留言，讓我實地睇樓。